9月23號嘅焦點新聞嘅時間啊，繼續同大家咧去跟進一下呢一個華加莎嚇。華加莎咧就已經咧，現在啊係9月23號嘅早上10:23，咁啊大家見到啦嚇，撲緊過嚟㗎啦。咁啊可以睇一睇呢一個嘅衛星圖像嚇，咁啊大家見到啦啊，真係相當犀利啊！佢個風眼係完全係等於一個香港啊，風眼。即係之前都有講過啦嚇，風眼越大嘅話咧，即係佢結構如果越完整咧，但係風眼越大咧，其實呢個風咧就係好恐怖嘅。咁啊，大家可以睇到啦。咁啊，跟住咧，我哋再睇睇咧嗰個嘅呢個。好，咁嚟緊啦。咁啊，大家見到啦。咁佢就會進入少少偏北㗎啦。如果下晝2點嘅時間嚇，咁啊，跟住然之後咧就會見到啦。舐到香港啊，即係佢嗰個影響嘅射程範圍啊，咁啊會舐到香港。咁啊跟住咧就距離香港啊接近100米啦，100米以內啦。咁其實當然係相當之近啦，係咪？咁好啦，咁啊然後咧我哋再睇翻呢一個氣象呢一個嘅風速啊，咁都仲係繼續發光啊嚇！呢一個嘅即係華加莎相當犀利啊！華加莎咧係一個會發光嘅一個嘅颱風啊，真係認真犀利，真係唔係講笑。嗱咁咧，其實咧就之前咧，我哋都有同大家睇過網上一啲關於呢一個華加莎點解咁犀利啦，係咪？咁啊好啦，嗱，我哋不如睇下咧呢一個華加莎。咁啊，佢喺呢一個嘅台灣有啲咩最新嘅 update 嚇？勁喎！呢個華加莎都上咗呢個 BBC 喎，你睇下菲律賓，哇！咁啊，大家想象到啦，嚟緊香港會點㗎啦？真係唔係講笑，數千人要疏散啊！你睇下，高度風險形成威脅生命嘅存在。哇！佢喺呢個菲律賓嘅時候，嗰個高速230公里，犀利。咁天文台又考慮今日啦，咁其實都講咗㗎啦，下晝嘅2點幾就會發8號風球，咁啊其實就咁你話有啲人咧就喺度話啦，即係就喺度話喂，早啲得唔得啊？係嘛，你早啲掛得唔得啊？咁樣咁我又咁講，咁我又覺得即係你即係雖然超前部署或者係人性角度控制多於一切，咁但係個問題你又唔可以太誇張嘅，即係嗰件事係。咁你例如朝早係嘛，即係等大家翻去，即係可能例如翻工嘅，咁有啲可能例如係做工程地盤啦，係嘛？咁有啲可能係即係佢哋金融行業咁佢哋要準備好晒所有嘢咁佢哋先至可以收得工㗎，係咪先？咁當然你又可以話喂，咁前一日就可以準備定啦咁樣。咁但係呢個風我哋如果大家都預示到係要玩3日嘅時候咁咧，確實咧呢個就係一個博弈啦，即係我自己覺得即係一個係自由市場同呢一個嘅人為管治嘅一個博弈好啦，我睇到呢一個啦超強颱風華加莎逼近本港咁大家可以睇睇。呢度可以睇睇喎。尋日早上傳出香港機場會關閉3到6小時，咁機管局咧已經出嚟澄清風暴期間咧係會繼續持續開放嘅，不過航班就會停飛。咁所以咧預計大量航班都會受到影響噶啦。咁如果各位不幸喺呢2日係出發去旅行，而且颱風被傳媒廣泛報導，或者天文台發出嘅熱帶氣旋預警之前咧已經投保咗旅遊保嘅話咧，咁對於呢次華加莎造成嘅受保風險咧，旅遊保險咧係會承擔嘅。但係如果你係呢幾日明知華加莎已經係一個風險啦，咁你先至走去買旅遊保險咧，咁老實講句，咁旅遊保險公司梗係唔會做呢啲蝕本生意啦，係咪？就係咁樣啦。如果你準備出發去旅行，因為颱風而令到航班延誤或者取消，繼而要取消住宿嘅話咧，咁或者需要重新預訂住宿咧，而住宿貴咗喎，咁咧所衍生改期嘅一啲額外費用咧，旅遊保險咧通常都會係補埋嘅。即係當然大前提係如果受保的話 ，OK。嗱咁呢個就係台灣啦，睇到應該係啦，台灣嘅一個境況，哇！真係雨勢係真係超大啊！咁呢度睇到井字過3關係嘛？唉，真係咁呢度一樣係台灣啦烽火燒雲呢個OK。呢一個啦我哋睇到呢個
爆溪啊，喺台灣一個華家沙，哇啲水，咁又咁講啦，咁都係多噶啦嗰件事就係一隻鯊魚，係嘛？好咁嗱，同緊大家睇到啦，飛機都要改航啦。中山嘅超市已經係俾人掃晒貨啦。香港我唔知大家居住嗰個嘅即係一啲嘅超級市場啦，掃貨掃成點啦都老實講句啦，都應該係即係點都即係擲少少糧啦，係咪先2-3日被譽為呢個抗戰神器嘅嘉頓麵包咧都俾人掃晒啦。琴晚我去睇都俾人掃晒啦咁樣，係咪？跟住然之後我又睇到呢個訓練呢個午餐肉啦，係咪？咁午餐肉係一定噶啦，通常都嗱咁你見到個華家沙啦台鐵都係啦都係需要暫停，全部都要暫停。咁跟住仲有啲咩我琴日明明睇到一條墾丁嘅片喎，好犀利。華家沙以最巔峰嘅狀態，最靠近台灣呢個係史詩級風王，所以大家真係要喺屋企有所準備。呢個真係唔係講笑，大家如果你哋真係仲諗住係出去挑戰下嘅話咧，真係唔該你哋真係唔好咁黐線呢度3號風球咁大家仲喺度影住，冇嘢咁樣。晏啲你就驚啦嗰件事就咁呢個再睇多次啦華家沙呢個喺台灣係啦，呢個肯定嘅呢個，我琴日就睇過呢一條片啦。咁你見到哇雨水量豐富嘅啫，呢個華家沙咧係真係大家確實今次係真係要小心嘅，因為天文台之前都已經講咗啦，係咪？即係佢嗰個嘅雨量係驚人啊！係嘛？咁嚟緊9天天氣預報咁到最後都同大家睇一睇呢樣嘢啦真係有所準備9月24號、9月25號咁大雨唔使講啦，個百分比幾多高又唔使講啦，好明顯嗱個溫度咧 drop 咗落去25至18、25至29，咁前後2日咧都係27至32、26至31，就所以咧講緊咧星期3、星期4咧都係即係一個超強大雨嘅一個嘅狀態噶啦。所以老實講，咁今日星期2啦，咁大家咧其實都應該心入邊都要有一個準備就係星期3、星期4咧就係即係係抱住一個都可能係喺屋企stand by 嘅狀態噶啦咁至於學校嗰啲咁都已經係講噶啦咁今日放緊假啦，係咪？咁聽日又放假，咁至於星期4係點樣星期4到時先睇，嗰件事就咁啦，係嘛？咁啲菜嗰啲大家其實就應該就早啲買定啦，係咪？咁都係講嗰樣嘢真係如果有任何人發現有一啲嘅流浪嘅貓貓狗狗咁希望有一啲嘅地方咧可以係即係收留下佢哋啦。咁呢個就係直指又係台灣嘅咁都係雨水量豐富啦，講緊大致上係咁所以今日真係殺到埋嚟噶啦殺到埋嚟噶啦，尤其是今日凌晨嘅時間咁大家真係要小心準備，好嘛？今次呢個新聞片嘅時間咧，就同大家就講到呢度啦。希望咧大家就做足準備好嘛？今次咧就睇到呢度啦，多謝各位，拜拜。